Tommy，澳遊氣泡創造嘅歷史咧，大家都經歷咗一個好難忘嘅2分半鐘啊！可唔可以講下你贏馬嘅感受咧？哇！簡直我係未開跑之前，其實好緊張。我諗喺今季嚟講最緊張呢場啦。咁當一路跑緊嗰時，其實我睇到阿麥道朗操控隻馬都好幾順嘅，因為喺沙圈嗰度，阿輝哥都同阿麥道朗講咗，最緊要俾隻馬 relax， 俾佢順跑，跟4、5位咁樣。咁大家都睇到麥道朗做到啦。咁但係最估唔到係澳遊氣泡係越跑越順嘅，即係證明咗佢係長力係冇問題啦。今場尤其是係彈得咗其他馬係3個幾馬位啦，佢個姿態有冇都令到有啲喜出望外咧？有㗎，因為開頭我都冇估到佢咁，都係我覺得係一個好 close 嘅個 race 嚟嘅，但係最後都估唔到係彈甩嚟贏嘅。更重要嘅係澳遊氣泡成為咗31年以嚟嘅香港3冠馬王。係啊，呢一個傳聞對你嚟講嘅意義又係點咧？哇！呢個意義非常之大啦，尤其是對我一家人啊。咁即係呢個名譽，我諗比起金錢係更加重要喺度。基本上31年未出過3冠馬王啦，其實係一個係好難做到嘅嘢，好難得咯。所以好感恩我哋有一匹咁嘅馬。對上一匹能夠做到呢個創舉嘅賽區就係全部都係咩價錢票嘅賽區啦。而家澳遊氣泡係可以同佢睇齊嘅。係。你自己覺得即係呢一樣嘢會唔會由你引入澳遊氣泡嚟香港到而家，佢俾到你嗰個驚喜，可以話係一場比一場有驚喜咧？當然，由佢從經典一哩賽啦嚇，到打比又係好大驚喜啦。咁去到上屆嗰個董事杯，再今屆樂琴冠軍一哩啦，到董事杯再金杯袋，到依家第3關。其實每一次都俾到好大驚喜。採持相關技術問題，第10場將延遲開跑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due to technical issues with Coming Link Partners, race 10 will be further delayed. 澳遊氣泡贏出3冠馬王之後，亦都可以話係有機會成為香港嘅馬王。你對佢成為馬王信心又有幾大？同埋你自己嗰個即係個睇法又係點咧？好多人都諗係佢同家人高升至真㗎。係，其實我哋個目的真係今次一場嘅尾關嘅，我哋完全冇諗過做馬王嘅，因為其實家燕高升馬主梁生啦，咁其實同我哋都係非常非常之好朋友，所以邊一隻贏都好，我哋都非常之開心。尤其是你哋嘅慶功宴都係同家燕高升梁生一齊搞，今日喺沙圈亦都係同梁生亦都有份一齊為你打氣。係，拖下佢光啊嘛。澳遊氣泡下季個目標係點？未同輝哥傾啊，因為今日啱啱先跑完，我諗嚟緊都會俾人馬休息啦，上循環休息啦，唞暑啦，咁再同阿輝哥慢慢商量下。我諗我自己睇法都係向長途發展㗎啦，因為隻馬年紀大咗咧，咁我諗佢比較適合跑再長啲嘅。如果換隻暗示有機會係12嘅國際賽，可能挑戰2000米嘅香港杯咧？要同輝哥商量下先。再一次恭喜晒 Tommy，多謝晒，多謝各位。